唉，事緣就係之前想去買隻飛行標心喐喐，哇，發晒毛咁嘅。哇，跟住聽到有啲 YouTuber 睇啦，佢原來當呢一隻都係飛行標喎。佢話 GMT Master 2係 for飛行員。不過係飛機師而設啊嘛，唉，咁啊攞翻呢隻嘢出嚟，望梅止渴，咁啊唔使買過隻新錶啊嘛，解毒事件簿啊嘛，哇！呢隻撈都好耐冇戴咯，都唔知仲行唔行啊，唉。真係正牌幾年冇戴嘅，咁啊順便扮開箱啦，唉，塊布啊，哎呀，睇下呢啲雜碎先，哇！呢個鏈同埋呢個嘢啊，個保用證喎呢度。我個 friend 教我唔知點睇，佢話呢啲咩之字頭就係舊款啊，新款好似落你個名咁啊，直頭，我真係唔知喎。佢話呢啲嘢可以睇到你隻嘢係 make in 邊度噶嘛，佢哋話新嗰啲好似話唔知，我見佢又寫埋咩馬生咁樣嗰件，我初以為佢買隻假嘢添，原來佢話而家啲新撈係咁嘅喎，即係話隻撈咧，我記得呢度有個身份證號碼咁噶嘛，好似係咯呢個啊，呢度就 Rolex 啫，但係呢度可以睇到啲 number 㗎，係咪啊嗱？調轉咗啊！呢度好似睇到啲咩係咯？呢啲啊嘛，咩G啊，就 make in 唔知邊度可以睇到。睇下睇唔睇到嗰個奪命皇冠先？呢度有個奪命皇冠噶嘛？要唔知點樣某啲角度先睇到嘅，6點位喺鏡頭之下都可能唔係咁易搞到喎。好難先睇到㗎，唉，算啦，哇，花晒啦！呢隻拎過去翻去 service 過一次㗎啦，佢同我拋光翻嘅，但係真係好易花嘅，大兩大又花。不過我嗰陣時係帶佢去游水嘅，咁啊可能易花啲啦，係嘛？唉。好耐冇戴啦，都唔知仲識唔識喐啊！簡單講解下啦，嗱，直徑40mm，跟住嗱有個日期，有支 GMT 6針咯，咁就旋轉標圈雙向嘅陶瓷標圈，係啦，真係唔花嘅，但係反而呢粒 baby lens 會花嘅，呢度係咪睇到花咗啦？佢呢粒 baby lens 反而會花嘅喎，因為佢做咗啲不反光塗層啊嘛，不反光塗層刮花噶嘛會。反而呢個藍寶石係真係唔會花嘅。嗱 ，GMT Master 2綠色啦 ，Superlative Chronometer Officially Certified Swiss Made Oyster Perpetual Date Rolex。哇！呢度咪花咗？我而家揾塊嘢抹下先。嗰個人教我要單向抹嘅，如果唔係會刮花。其實就唔會花嘅陶瓷，但係呢啲 platinum 嚟噶嘛？呢個白金三角圈我好似見到之前有啲嘢整咗落去嘅，而家好似清咗啲咯。厚度可以大約11mm 啊，12mm 好似。嗱呢啲好易花。因為佢係極度拋光㗎嘛啦，呢啲位好尖㗎，
戒手咁滯嘅，篤到個手指痛㗎。但底又冇嘢嘅，防水100米，花晒。度話有啲唔知咩字咁咯，係嘛？啊呢啲字啊 Rolex Geneva Swiss Made。唉，遲啲都教翻着佢戴下佢啦，好耐冇戴，唔知識唔識喐。Good。